的天！你一日做咗咁多啊？Thank you.
家嘅花园外围全部都系呢一种绿植嘅围栏啦。佢虽然望落比较美观，但系佢会枯萎，然之后每年都要命清，嗰个价钱好可观。所以我哋就想将佢换做呢一种好实净嘅 PVC 定系 PE 板。除咗唔使再命清之外，佢会令个花园嘅视觉效果更加大。我哋问过一啲专业嘅公司报价，佢哋报价咁样做一圈落嚟要10,000欧元，即系95,000港币左右。所以我爸爸决定自己做，自己买材料，净系材料费嘅话系3,000欧元左右，即系30,000港币左右。呢一啲系我爸爸斩落嚟嘅枯枝，然后除咗有一部分我哋会 keep 住冬天烧柴用之外，其他要掉系一个好大嘅问题，因为佢哋太大，用唔到我哋私家车，所以呢一个系我哋要处理嘅一个问题。Hehehe